聽到清楚，早晨，Ivan。可以唔該晒你，serious。跟住咧，等我睇下先。我見到啦，你已經都同我講聽到啦。咁咧，睇下錄影開始咗未先？我見到錄影應該係開始咗嘅。等我睇多次先嚇。係錄影係開始咗啦。好，好啦，咁就今朝早輪到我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寶貴嘅時間先。咁啊，好彩今日就冇再甩碌啊。上一個月咧，我甩咗碌，真係好抱歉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乜嘢咧？係一個主題咧，其實今次嘅主題咧係同大家分享呢個叫做 call 客啊、約客嘅一啲技巧啊，即係有冇一啲標準化嘅約客技巧，或者有冇一啲約客嘅話術咧咁樣。咁喺我個人而言咧，我同大家分享咧。其實約客如果你話純粹係打個電話約客，喂，幾時得閒啊？出嚟飲杯嘢啊，傾下偈啊，嗰樣嘢嗰啲咧，其實冇咩好技巧可言噶，亦都唔會係頭先我咁講唔得，然後你將裏邊轉咗幾隻字就變咗得，冇啲咁神奇嘅嘢噶。我相信大家都唔會相信啦，係咪？大家唔係18、22一個剛剛大學畢業嘅人，係咪？你唔會相信將嗰幾隻字轉咗或者背熟咗嗰句說話就變咗得吓，其實唔可能嘅一件事嚟嘅。但係如果你要令到個客肯接受你邀約，即係話其實你要做嘅嘢都係直接約佢啫，直接去問佢幾時得閒出嚟見下面，甚至乎直情同佢講我有個 proposal 俾你睇，然後佢話好啊，出嚟聽下啦。呢一樣嘢其實係大家最想做到噶嘛，係咪？OK，而並非話揾個藉口約咗你出嚟，然後就夾硬俾啲唔係你想睇嘅嘢，然後突然間又咁巧講完之後就變咗你想買喎嚇。呢一個係咩？呢個係騙案先出現噶嘛，係咪？咁騙案要做到嗰樣嘢唔係唔得，但係我相信唔係大家今日要學嘅嘢咯。咁所以喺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呢啲都係我自己平時去約下嘅技巧，無論係約保單又好啦，保險又好啦，無論係約賣樓又好啦，無論去其他地方做投資都好啦，其實我都用呢個技巧嘅。咁而呢個技巧咧，其實就係三樣嘢嘅啫，就係由我哋主動去揾客，而令到個客人主動想聽你講嘢，主動揾翻你。OK，咁而呢個技巧啦，呢個模式咧，其實有三個層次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分享，第二樣嘢就係信任，第三樣就係轉化，就好似呢個 PPT 裏邊咁啦嚇。先由你自己分享一啲嘢，獲取到對方信任，然後就轉化成你約到佢啦。咁而做呢樣嘢嘅時候咧，要點做咧？第一就係嗱，當大家你諗諗，你去到想約人嘅時候嚇，即係可能大家你會話唔係喎，最好直接約到啦，係。咁但係當大家你想約人嘅時候，你諗下，其實一個普通嘅陌生電話打電話嚟嚇，唔好話係三字頭嗰啲電話啦，就算你有個好耐冇見嘅朋友，或者唔常見嘅朋友，或者個朋友好少打個電話俾你，你突然間接到佢嘅電話，你都覺得怪怪地嘅，係咪？你怪怪地就係包括埋人哋又知道你係做保險嘅，其實你一約佢冇背景冇原因地去到約佢。其實好難嘅喎，就好似我哋接一個陌生電話咁，其實你連接都唔想接嘅喎，你一嚟就防衛咗嘅咯喎，就迴避咗嘅咯喎，呢個先至係我哋去到約客最難嘅一個地方嚇，所以我哋先成日要諗，喂，有冇啲咩話術令到個客約到啊？有嘅，但係你要按住呢個程序去到做嚇。首先第一樣嘢嚇，如果大家今日覺得約客係好難咧，其實有陣時咧，我覺得未必係因為大家唔夠努力嘅大家可能都諗咗好多方法啊。如果唔係今日大家唔會仲坐喺度聽，仲有啲咩新嘅方法可以吸收下，或者可以試下啦。OK，但係我覺得咧，有陣時喺現今呢個世代咧，有啲方法係過時啦例如係乜嘢咧？以往如果你用翻20年前、30年前，OK，我唔好講保險先啦，電騙隨便打個電話嚟就可以做到一個電騙，但係而家都唔係隨便打個電話做到一啲電騙，OK，雖然每年仍然個電騙金額仲好高啊，但係其實電騙嘅宗數咧已經由每年幾千宗咧跌到而家得幾百宗噶啦，咁所以其實你隨便，無論你用電話好啦，用 WhatsApp 好啦，用 SMS 好啦，你去做個邀約咧，其實都係難咗嘅。難咗嘅，咁難咗係要咩啊？難咗就係我哋用一啲其他嘅方法咯。我哋唔係用翻20年前嘅方法去做而家嘅嘢咯。正如周星馳有句説話就係：你唔可以攞明朝嘅劍去到斬清朝嘅官一樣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以往嘅模式我哋認清楚先嚇。我哋而家係最主要個 direction 嘅分別。以往嘅模式咧。
最大嘅分別就係咩咧？以往可能好勤力就得㗎啦，打電話 hard sell 都冇問題，狂講我有個好新嘅計劃啊，每年7厘㗎，啊回報幾多㗎咁樣，然後推銷。大數法則打10個就有1兩個就做到。嗱，呢樣嘢而家唔係唔得，不過以前我哋對大部分群體都得，而家咧唔係，而家接受呢一樣嘅群體越嚟越細啦，可能係等於20年前嘅10%。可能係等於10年前嘅20%，可能等於5年前嘅30%，只會越行越細嘅啫嚇。但係而家我哋新嘅模式係點樣呢？我哋先分享一啲嘢，然後由你分享嘅嘢咧，建立咗被你嘅客戶信任啊，然後就吸引到你嘅客戶去追問一啲嘢，得唔得？以往我哋係主動去追住個人，話俾佢聽我有啲嘢，但係而家咧，你要先俾佢睇到你，理解你，然後再被佢去到揾你，呢樣嘢係最緊要嘅，得唔得？啊，舊嘅模式咧，我哋主動話俾人聽得噶啦，因為咧資訊唔發達，佢有啲嘢真係未聽過，唔知，好奇，你同佢講我有啲嘢喎，想同你講喎，OK。而家係咩咧？而家係資訊爆棚，過咗龍嘅年代嚇，冇人冇聽過咩供得斷嘅醫療保險啦。10年前我都仲咁樣做，10年前我記得同事有陣時我分享下啲咩供得斷嘅醫療保險，大家有興趣聽嘅。而家冇人未聽過㗎啦，已經係，所以你仲 call 人話喂，我啲供得斷嘅醫療保險就唔 work 㗎啦。咁但係你冇咁多新嘅產品㗎嘛，係咪？咁呢個就係我哋最大嘅問題啦。10年前你買一份盛世，跟住買盛世全家寶，其實轉嚟轉去，而家買份榮耀都好，其實咪又係份 saving plan，其實冇咩好聽㗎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我哋真正要改變嘅咧，其實唔係個話術，係個方向啊。首先就係你真係要信呢一樣嘢，唔係個客，唔係你去揾個客，係要令到個客揾你。諗諗咯喎，無啦啦個客唔識你點揾你咧？係咪難呀？梗係難啦。咁如果你話識你嘅朋友揾你又得唔得啊？OK，嗱諗諗咯喎，你主動去揾10個朋友呢個聚餐冇問題㗎。但係如果你下下都唔約人，一約人嘅聚餐就係出嚟就講保險，我有隻新嘅 plan 啊，你係好難嘅，得唔得？但係令到個客人揾你咧，係要令到個客揾你有理由。好啦，點樣令到佢揾你有理由呢？呢個就係建立於平時究竟你係分享緊啲乜嘢俾人睇啦。再嚟咯噃，你有冇分享一啲你日常嘅嘢俾人睇呢？我講你日常唔係講緊你今日去邊度食咗餐飯打卡，唔係講緊你今日做咗啲咩，去咗個啟德一個活動睇演唱會。OK，唔係見到啦，黃子華我有飛。我係講緊你有冇分享緊平時你工作上邊嘅嘢俾人睇呢？嗱，如果喺呢個市場上邊咧，你唔分享一啲嘢，話俾人知你做緊啲乜嘢咧，其實喺市場上面就等於冇你呢個人噶啦嚇。嗱，一個最大嘅例子係咩咧？李根興大家知道噶啦，李根興做緊啲乜嘢咧？李根興啲人成日出即係笑佢啦，尤其是早年幾前2年前，話你嗰隻盛匯房地產基金好唔掂喎，啲鋪冧晒喎。但係李根興做緊啲乜嘢咧？李根興喺嗰陣時先至加入 BNI。然後不停仍然上載啲片去話俾人聽，我面對緊樓市冧市啊，我覺得幾時會翻轉頭㗎啦？呢間鋪我哋幾多錢轉手賣咗，然後鋪租幾多錢，有幾多厘回報？佢只係不停去到輸出呢樣嘢。嗱，唔好忘記李根興嘅太太係好有錢嘅，OK，係頗有錢嘅。但係佢每日就分享緊佢做緊嘅嘢。嗱，佢間唔時會有架開篷嘅跑車載住兩個仔，好間唔時嘅啫。但係大部分時間，李根興佢隻盛匯基金都講幾個億嘅投資，佢仍然係自己行出嚟，每次着對最搶眼嘅衫，話俾人聽，我仲喺個市場度做緊呢樣嘢，有客同我買緊嘢，我幫佢揾緊啲回報，無論回報好，回報唔好，無論而家嘅市場係好嘅時候，大家賺錢，定係市場差嘅時候，大家蝕緊錢，只要大家係專注喺呢個市場裏邊嘅時候，我李根興仲喺度嗱。起碼一樣嘢佢做到咗，大家未必為意嘅就係咩咧？佢就算行出嚟俾人踩，佢仍然喺個市場裏面。OK，但係如果大家自己做嘅嘢冇同你嘅朋友分享，咁你唔會喺朋友心目中覺得你個市場裏邊呢個先至係重點。OK，嗱，客戶要見到嘅嘢係你乜嘢咧？係你嘅一啲觀點啦，譬如對保險啊、對理財啊、對投資嘅一啲觀點啦、一啲內容啦、一啲專業嘅嘢啦。
首先先有先，好冇？唔好諗住咧，我哋一嚟就要擺啲好靚嘅嘢，永遠唔會錯嘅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咁樣揼咧，嗰份嘢咧，你揼一個月都揼唔到出嚟，得唔得？先分享啲有嘅嘢，你做緊嘅嘢，日常生活嘅嘢。我成日同新同事講，我冇 case 分享喎，冇人同我買保單，我乜都冇喎，咁可以分享乜嘢啊？分享我每日翻去學習咯，分享我每日翻去學緊嘅一啲嘢咯，我學緊嘅一啲新嘅理財規則啦，學緊一啲投資嘅法則啦，學緊一啲保險嘅事情啦，分享緊我每日好用心去學習變成一個保險人，其實都係一種分享嚟嘅，得唔得？話俾人聽，我喺呢個市場裏邊。好啦。分享咧，其實記住唔係為咗熱鬧噶，所以大家間唔時話擺啲生活照分享 OK，因為平時我不嬲都分享開同小朋友嘅嘢，同父母嘅嘢，同女婆同老婆去旅行嘅嘢 OK 噶，冇問題噶，得唔得啊？但係分享同時間係建立緊你嘅專業，同埋建立緊客人對你嘅信任嘅。嗱，試諗下咯喎，如果你有個社交媒體，或者你平時約人，以往你未入行嘅時候，你可能只係分享小朋友讀書，分享下老公嘅職業，分享我同奶奶之間嘅關係，OK。然後你入咗行啦，你仍然係做呢一樣嘢。一模一樣冇變，其實就冇意思嘅，得唔得？你要分享嘅就係你個行業上面嘅所見所聞啦，你啲客戶嘅嘢啦，你啲一啲觀點啦，一啲睇法啦，佢認唔認同唔係最重要嘅，佢先要被知，即係你先要被佢知道你係做緊呢一樣嘢。嗱，客戶第一樣嘢係要先記得你，然後先慢慢相信你。好多人就係我想講句說話令人相信。但係其實個客戶連記都唔記得你，點相信你呢？嗱，你驚香好犀利㗎，佢由個市跌，然後啲人話佢唔掂，跟住佢行去 BNI，喺 BNI 度日日做好多嘢，佢咁有錢啊，仲揸住個靚跑車先啦，住緊豪宅先啦，佢朝早5點幾6點鐘去 BNI，然後有人話李根興都係好搏喎，過咗1年以上，佢仍然係咁樣做緊 BNI，可能過2、3年佢好發嘅時候又唔使要再做，但係而家佢仲做緊。佢仍然去分享緊佢嘅嘢，去俾任何人見，去被人見到呢一樣嘢啦。大家係好值得去學習。好啦，有人見到就自然有部分人相信，而你做得越好呢，就自然有更加多人相信。好啦，當我哋分享嘅時候呢，嗱，記住咯，大家要分享嘅要俾人知，要俾人見，係咪？OK，但係記住呢，我哋分享嘅內容呢，係要抱住乜嘢呢？被看見啦，被睇到啦。被理解到啦，同埋被信任嘅嚇，你按住呢個鋪排去分享就得噶啦，就唔係任何嘢亂咁掟出嚟。今日簽張單，我揸部車去邊度？屋企人樓下簽張單嗱，成日會見到嘅。OK，呢種係嘅。OK，但係人哋淨係知咯，但係裏邊就係被看見咯，得唔得？哇！我今日好多同事有時，哇！我今日影住個牌，我又搭咗幾多個站，巡迴咗香港幾多個，去見幾多個客。OK，這是被看見嗱。但係呢個淨係被看見啫，有冇被理解到啊？冇喎。有冇被信任到啊？冇喎。最多就係有好多人信任你啫喎。但係點解人哋信任你呢？唔知喎。你想做啲乜嘢呢？你係幫人哋理財緊啦，定係幫人哋解決緊保障問題呢？冇人知，冇人理解你喎。但係有被看見一定好過冇被看見，得唔得？如果我哋能夠做到被看見，然後被理解，然後被信任呢個路徑呢，咁就 perfect 噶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我哋分享嘅嘢啦，無論係社交媒體好啦，或者你面對面有陣時話我真係冇玩社交媒體，我啲朋友都唔玩社交媒體嘅。OK，咁點咧？唔緊要嘅，見人飲茶食飯飲咖啡、宵夜打邊爐乜都得嘅。你裏邊要分享嘅嘢咧，有3個類型。OK，第一個係教育型，要講一啲客戶唔知道但其實重要嘅嘢。OK，即係教育佢一啲嘢新嘅嘢啦。咁有陣時而家其實資訊咁爆棚咧，你好難揾啲完全客戶唔知嘅嘢噶啦，但係你可以揾一啲俾客戶知得深入啲嘅嘢。嗱，譬如大家多啲睇下程總裁嗰個 page 咧，有好多嘢唔好話客戶啦，佢講嘅嘢深度啊，連 agent 有陣時都未明啊。當你明完之後，你再話翻俾個客戶聽咧，一定係客戶大部分唔知嘅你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案例啊，有好多唔同嘅 case 啊，甚至乎監管啊。譬如而家講緊危疾保險，嗱，聽住咯喎，而家保監已經講緊危疾保險標準化定義，試問有幾多個聽過？OK，
你聽過嘅話，你喺個聊天室度講一句我聽過，我知而家講緊標準化定義。OK，自己問深一層，如果我講呢樣嘢你係未聽過，你嘅客人未聽過，其實你已經係教育緊你嘅客人。我哋講緊呢一樣嘢嗱，如果你真係未聽過，你試下上網 search，你會揾得到啊。第二個情況就係講咩呢？我哋講啲案例啦，我哋分享一啲案例啦。有啲咩真實案例啊？賠償案例啦，理財案例啦。嗱，賠償案例咧，你就係賣完單之後咧，搞個賠償你先有嘅，通常都係。咁冇點啊？攞同事嘅賠償案例咯。所以同事好多時攞張支票出嚟話俾你聽，其實佢幾時買㗎？點樣遇到個咩病？點樣發現啊？經過咩 treatment 啊？賠到幾多錢手術費啊？賠到幾多錢危疾啊？甚至死亡賠償啊個過程啊，你要攞呢啲案例去做分享。你冇嘅，你咪講你團隊咯，冇問題㗎，係咪？你講你團隊冇問題嘅喎，你喺麥當勞、你喺 Starbucks 度做個咖啡師咁樣，你都係分享緊 Starbucks 嘅嘢啫，你唔會特別分享自己嘅嘢㗎嘛，係 OK 嘅喎。理財案例係點樣咧？理財案例都係嘅，你幫人做過，OK，然後你又冇幫佢真係理財啦，記住嚇，唔係賣咗張理財保單嘅案例。聽清楚，唔係賣咗一張理財保單嘅案例，係幫人理財嘅案例，得唔得？幫人理財案例包括埋，首先佢嘅身份規劃啦，本身係個老師嚟嘅，係個護士嚟嘅，係個醫生嚟嘅，係個律師嚟嘅。佢面對咩問題，我幫佢做咗啲乜嘢？裏邊係咪有啲圖表，有啲成？之前大家學過 AI 學過成，你可以攞呢一樣嘢出嚟同大家分享。經常我好記得阿 Gority 成日講一句嘢，經常將呢啲 materials 咧擺喺你部 iPad 度，而家你或者甚至乎擺喺部手機，手邊有啲可以摺嘅，打開又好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，得唔得？呢啲係啲案例型嘅分享，得唔得？OK，而去到最後咧，呢個係最重要、最重要嘅。前兩樣我諗大家都知道有，最重要係咩咧？一啲個人型嘅分享。嗱，呢個個人型嘅分享咧，好多時就係建立於前邊教育型同埋案例型，再加一啲嘢落去，加啲咩落去咧？加啲你嘅睇法啊？點解你會認為標準化嘅危疾係好或者唔好？唔緊要㗎，好與唔好都有人支持，最緊要係引起人討論，引起人哋接納呢個觀點，同埋讓人哋認識你，就係你嘅觀點啦。你永遠都只會係一啲認識你嘅人啊，同你同睇法嘅人去信任你嘅啫。即係藍就係藍，黃就係黃。你無啦啦一個藍走去吸啲黃咧，係吸唔到啊！黃去吸個藍都吸唔到噶。你跌埋心水，呢個世界得兩隻顏色，你吸翻自己嘅顏色就得噶啦。啊，呢個係一個例子，得唔得？但係你嘅睇法一定要出嚟，你冇睇法，人哋都唔知你睇法係點，我好難信任你，得唔得？將你嘅分享嘅嘢，必須要加啲你自己嘅個人睇法落去，呢個先至係重點。個人魅力、個人吸引嘅程度，亦都喺呢度建立出嚟。你唔可以 skip 咗佢，skip 咗佢。有啲同事我見到佢分享好多嘢㗎，分享啲案例啦，自己做嘅喎。分享一啲未知嘅知識啦，佢好客觀嘅，佢從來都冇自己嘢落去啦。誒，唔緊要，我戴定頭盔先嗱，其實係咁樣咁嘅啫，每個人都唔一樣嘅咁樣，咁即係點咧？咁我做咩要揾你咧？我知每個人都唔一樣，每個人都要買唔同嘅保險，但係我做咩要揾你咧？嚇，做咩要揾你就係建立於你自己分享緊個人啲乜嘢嗱。當然喺你個人嘅案例同埋一啲分享嘅點子裏邊，有時你嘅生活都係建立緊你自己嘅嘢。有啲同事成日話：喂，我有兩個 social media 啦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個人嘅我唔牽涉工作嗱。但係其實老實講係咩咧？如果你做緊一份正式工作，你怕俾人話你分享你嘅工作，話有啲怕嘅，後生嘅同事有時係怕嘅嚇，因為佢哋後生嘅群體就係分享工作咧，就好似殺人父母一樣噶啦，就好似唔見得人一樣噶啦嚇。因為大家係點啊？因為大部分打工嘅人都係講緊等緊8號風球唔使翻工，但係最好有糧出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得意喎，當你揾個保險 agent 嘅時候，你唔係希望個保險 agent 8號風球就唔翻工唔接電話，然後等緊攞你份傭嘅喎，得唔得啊？嗱，呢個係個人特質、個人性格。如果你係抱住一個大家想做嗰個角色啊，就唔使翻工啊，唔使剩，但係你嘅客人、你嘅朋友係唔想揾個咁嘅 agent 嘅喎。佢唔話理解8號風球唔得，我屋企爛咗個窗門啊，係咪？我想揾 agent 揾唔到理解，因為8號風球大家都喺度打牌噶嘛。尋晚梗係唱完 K，今晚唔起身噶，佢唔想嘅喎，得唔得？所以當你分享嘅時候，你必須有啲個人嘅特質，讓人覺得你專業嚇。咁咧，你先至可以建立到俾人哋信任你嘅。誒，好啦，亦都記住啦嚇。
當我哋分享教育型嘅內容嘅時候咧，好簡單啦呢啲嚇，你唔係好似教書咁樣嚇，有啲咩就背書背晒出嚟嘅。當然你話啦，我未完全未試過分享嘢，同朋友傾偈、飲茶打邊爐嘅時候，你都可以嘗試下先。但係實際上咧，你要去揾一啲差異化出嚟，就係一啲人哋可能未察覺到，譬如頭先我講啦，你有冇聽過危疾嘅標準化？OK，真係要攞一啲你覺得係少人知嘅嘢嚇，你講嗰啲重點就夠㗎啦。人哋就覺得你專業㗎啦嚇，你唔使人人都明嗰啲嘢，即係好多人都已經入過醫院 claim 過錢啊嗰啲嘢，你攞去講咧，意義就不大㗎，得唔得？啊喂，高端醫療賠到好多錢嗰啲咧，大家知道咧就意義不大。所以有陣時咧，我哋有陣時公司有啲新 plan 咧，有啲新嘅 features 咧，你攞嗰啲出嚟講咧，反而係更好啊，因為係一啲人哋未聽過，聽完之後唔要唔緊要，喂，其實呢個 features 有冇用咧？佢翻到屋企叮一聲先發覺冇用㗎。但係同你講嘅時候，就發覺你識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得唔得？呢個係分享嘅重點嚟㗎。OK 嚇，譬如你講 MPF 最大嘅錯誤唔係揀基金標題式啦，呢啲直情係啲人可能會講唔係揀基金即係揀咩啊？嗱，當你嘅客人、當你嘅朋友有人會講唔係揀基金即係揀咩啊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就已經係一個話術啦，佢中咗個圈套啦，中咗個套路啦，大家就可以傾落去啦。咁唔係揀基金揀咩啊？揀人咯。OK，揀公司咯，點解啊？因為公司嘅手續費唔同啊嘛。哦，揀人咯，點解？因為我會真係幫你跟進，唔係得把口講話幫你睇住，然後睇住佢跌啊嘛，係嘛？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嘅，得唔得？一定要喺大家未知嘅角度裏邊去到分享，呢個先至係一啲教育型嘅一啲分享。第二個案例你要點樣呢？如果分享案例嘅時候咧，你要真實啊，你要俾啲真實感落去。嗱，頭先我成日講李根興係咪？李根興啲係好真實嘅，因為佢每一次分享間鋪嘅時候咧，佢都係親自去到個鋪頭，嗰條面靚唔靚仔，個角度靚唔靚唔緊要，OK，有時都係亂七八糟嘅佢，但係佢真係喺間鋪頭面前講，有幾多人流啊，幾多成啊，租金回報幾多，佢講晒出嚟，呢樣嘢夠真實。可能個客話：喂，其實咁樣做唔係最好喎，佢咪 feedback 你咯？點解唔敢咁樣做啊？唔緊要，你個客就 feedback 咗你。你要去邀約客戶嘅時候，就會有機會啦，甚至會有客邀約翻你啦。係咯，我都覺得係咁啊，咁樣做唔係幾好啊。誒，出嚟傾下，你有咩睇法啊？你已經有機會㗎啦，得唔得？OK，要真實，真實感比完美係更加重要。所以咧，好多時你攞咩咧？攞人哋嘅案例啦，攞自己處理緊客人嘅案例。當然你 hidden 咗佢個名佢啦。呢樣嘢係更緊要。佢可能會問你：喂，點解佢會咁做啊？你先話俾佢聽，其實唔同人有唔同嘅睇法。呢位先生點解佢咁做咧？係源自於乜乜乜乜乜乜乜？點解佢唔選擇你覺得佢好嗰樣嘢咧？亦係源自於乜乜乜乜乜？然後你會發覺，你嘅朋友就話：喂，梗係唔係啦，我覺得唔應該咁睇。你可以答係啊，其實我認同㗎，你咁睇先至係啱㗎嚇。咁但係始終每個人有佢個人嘅選擇，我有話晒我嘅意見俾佢聽，但係佢係選擇咁樣嘅，咁我當然尊重佢啦。我嘅專業係咩啊？幫你配置一啲你想要嘅嘢啊嘛。嗱，類似咁樣，你已經可以開拓咗一個話題，係咪？不如我哋喂，其實咁啱傾，你係咪做開呢樣嘢？你有冇做咗未？頭先你講過一樣嘢，未做唔緊要，唔好當我 sell 嘢。既然大家啱傾，出嚟傾下。你已經有一個邀約客戶嘅一個機會喺度，得唔得？呢個亦都係我去講，哦，你去到邀約客戶嘅時候，你要先建立咗預先頭先我講呢一堆嘢咧，係會比較好啲嘅。O 唔 OK？好啦，真實感咯，記住咯，案例裏邊必須要有足夠嘅真實感去到支持喎。好啦，個人型嘅內容又會係乜嘢咧？嚇？好多時大家就會講自己咩攞好多獎，係咁攞獎，OK 嘅，但係某程度上嗰啲已經大家睇到厭晒㗎啦。啊咩 T 啊嘛，啲人成日咁講，噏唔出嚟 MDRT，但係咩 T 啊嘛，成日公司攞獎啊嘛，成日公司去旅行啊嘛，我覺得 OK 嘅。嗱，每年攞獎都係一次、兩次、三次啦，係咪？咁啊去旅行都一次、兩次、三次啦，類似啲咁樣嘅嘢啦，完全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但係靠呢樣嘢咧，係唔會幫你揾到客戶嘅，得唔得？有時如果新入職嘅同事，呢度嘅例子幾好啦。點解我會做呢一行呢？嚇，你無論 social media 好，見到朋友都好，你應該有個説題就係點解要做呢行。我以前有聽過 Alan So，我見到今日 Alan So 喺度，佢有一個分享好好嘅就係，我覺得做呢行啲人好唔專業。OK，但我覺得可以做得好專業，因為佢個分享同類似咁啦，同我林作都幾似喎。OK，佢覺得做緊啲人好唔專業，我想做得專業啲，咁佢會想聽下，喂，究竟你有幾專業啊？得唔得？哦，原來以前保障係咁嘅，覺得好麻煩，係嘛？
而家我出咗事，我先至發現呢啲嘢，呢啲係一啲你自己嘅個人睇法，得唔得？你用呢一樣嘢嚟到分享呢，件事有真實感得嚟呢，你真係有你個人觀點喺度。嗱，記住分享個人型嘅嘢呢，必須要加上個人觀點，唔好下下戴晒頭盔，這樣又唔關我事，那樣又唔關我事，保險公司係咁。嗱，咁樣呢，你係真係非常難去約客。只要你有個人觀點，你嘅觀點你可以同啲同事傾下，或者你嘅觀點啱唔啱，然後你不停修正你嘅觀點。你今日觀點唔緊要㗎，你聽日改咗個觀點，後日再改個觀點都仲得嘅。當然你唔可以改咧，即係唔可以俾人都捉嗰度日日都改嘅，唔係。你今日俾咗你嘅觀點出嚟先，一個月後、3個月後、1年後，你有啲嘢改咗，你去改翻係冇問題嘅。但係你要俾人知道你有個咩觀點，因為只有你嘅觀點先會讓人信任你。一定有立場、有觀點、有故事、有埋真實感，人哋信你，你先至可以好容易做到邀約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記住一樣嘢，呢個係重點，亦都係我今日分享嘅重點之一，就係客戶其實佢聽唔聽你講，唔係因為你而家識幾多。嗱，如果因為你識幾多，係唔合理嘅呢件事。點解呢？我哋成日會見到好多新同事啊，新同事，入到嚟頭一兩年幾好生意喎，之後就冇生意啦。咩原因呢？佢唔會，佢身邊嗰啲朋友唔會因為你新入職，我就覺得你識呢樣嘢勁過其他人㗎，係咪？佢揾佢買係基於乜呢？基於信任。嗱，以往嘅過程裏邊，我哋基於信任，抄家啊，抄晒身邊嘅朋友，即係十幾廿年前最興㗎啦，抄晒身邊嘅朋友，嗰種信任係咩呢？我信任你嘅，做其他都 OK 嘅，所以我保險我都係靠你啦，我就信咗你，然後後尾就發覺信錯咗你，因為其實你乜都唔識嘅，甚至乎呃我嘅，得唔得？今時今日大家都仍然係用信任行先嘅，但係佢就唔係再信話，哎，你入職我就信你啦，唔係，佢真係要信你對呢啲事嘅睇法、觀點同埋認知同埋 knowledge。咁而點樣令到佢信你啊？你要俾佢知你識啲乜，你要俾佢知你有咩睇法，你要俾佢知道你有啲咩案例，咁佢先至會信你，得唔得？所以咧，你唔需要讓自己變得好專業，佢已經會信你。當然，當我一邊信你，而你又一邊提升自己專業嘅時候咧，佢會更加信你，得唔得？佢係會更加信你噶。你越嚟越多嘢係累積嘅。點解我成日話叫大家分享呢啲 social media 咧？因為 social media 係累積。你今日就算你而家唔確，即係你唔想做都好，但係呢件事係事實嚟，你必須要聽係。你飲茶食飯打邊爐，分享咗好多嘢俾朋友聽，你唔去分享 social media，明年我哋再打邊爐，已經打咗10次邊爐啦，佢唔會記得你第10次邊爐前同佢分享過啲乜。但如果你分享啲嘢喺 social media，你今日分享咗啲嘢，你去睇下周大叔越南投機越南商機呢個 page，我每2日我出一個 post，我過咗幾個月，我已經有幾十個 post。有時人嘅信任就覺得，喂，你堅持做緊呢一樣嘢，有好多唔同嘅主題，佢唔撳入去睇嗰度，覺得，喂，你好似幾專業。有時信任係咁樣建立翻嚟，係因為你堅持去做一件事而建立翻嚟，而唔係你突然做一件事而攞到個信任，得唔得？有時人哋唔係睇你嗰件事做咗啲乜嘢，有時人哋係睇你有冇堅持持續去到輸出做同一件事，而覺得對你信任。因為好多時以前就係咩呢？信個朋友買一張單，然後個朋友冇做，呢個係上一個年代嘅嘢。而家呢個年代係乜嘢呢？我要信任一個人，佢真係堅持會做。我相信好多朋友都係入行嘅時候有啲單簽唔到，然後隔咗某個時間先簽到，其實都係不停累積緊信任咯。咁所以記住，分享要令到別人信任你，先至係最緊要。你嘅話術其實建基於就係講一啲嘢，令到人哋你持續輸出一啲嘢俾人，而令到人哋信任你咯。好啦，分享係個開始嚟嘅啫，跟住你要引起佢嘅興趣啦。OK，客戶主動問啦，最後你去到邀約，其實你去到邀約嗰刻，你會發覺其實你點邀約都好容易噶啦。甚至乎真係好多朋友話，喂，我想揾你傾下醫療，我想揾你傾下危疾，我想揾你傾下，喂，越南投資係真係咁好咩？好多噶，香港人其實好叻嘅，佢揾你傾下，佢知道自己買唔買，唔係俾你咁容易左右得到嘅。嚇！但係我自己親身經歷裏邊，我唔多去 call 客邀約，可能每個月或者每2個月，我先至會有一次攞個 call list 出嚟。通常追數啊嘅時候，我先至會咁做。
否則的話咧，其實平時都係好多時啲客人去到問我嘢，然後我就話係咩？你想知咩？我幾時翻香港喎？到時約你飲杯咖啡啊，坐低傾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乜嘢 material 都唔俾佢噶，我乜嘢投資回報嘅都唔俾佢噶。但係對方佢話好啊好啊好啊，喂，咁啊約定你下個禮拜三過嚟，我晏晝3點通常有時間嘅 tea time，咁就要約到噶啦，得唔得？呢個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話術。你記住啦。客人咧對你嘅內容咧有反應咧，約見係一件好自然嘅事嚟嘅啫。咁無論你打邊爐都好㗎，可能之後話有興趣喎，喂，今日打邊爐咁多 friend 都唔好講住咧，你下個禮拜揾日得閒放假，我先過嚟揾你飲杯咖啡，或者揾你一齊跑步，跟住去到傾下啦，係順住去到約嘅。呢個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邀約嘅話術。OK，邀約嘅時候。最緊要去到最後，其實如果你講話術咪呢幾句咯。如果你有興趣，我咪同你做個分析咯。如果佢有興趣，我哋咪攞啲嘢出嚟講下咯。你唔一定要買㗎。我嘅專業就係同唔同人分享㗎嘛。唔通個個人都會同我買嘅咩？呢一句説話咧，我喺阿波羅度學翻嚟嘅。OK，阿波羅我真係聽住阿波羅喺個電話度同人哋咁講嘅。佢話得啊，冇問題啊，出嚟講下先啦。如果啊個個約出嚟啊都同我買單嘅，唔好講你啦，我都唔得掂啦，係咪？100個客買單都冇20-30個啦，可能係咪？但我嘅工作係做呢樣嘢，分享俾人睇噶嘛。個客係覺得冇壓力嘅，但係個客喺接受你之前，唔係因為你呢一句説話，係因為你以往一路分享過好多嘢，掀起呢個話題，然後先至可以憑呢一句説話約得到佢。如果你之前係冇分享過任何嘢，個客去到嗰刻會點咧？就係唔係啊？你掟啲嘢俾我睇先啦。啊，你 send 啲咩過嚟俾我睇先啦。你會經常發現呢件事。頭先我講嗰句説話，我係親自喺阿波羅隔離聽到，就係個客都係叫佢掟啲嘢俾你睇，佢就話你睇唔明㗎啦嗰啲嘢，OK 啊？同埋我有責任喺你面前解釋俾你聽嘅，就咁俾你睇，好容易產生誤會嘅。咁樣結果係好容易約得到個客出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去到最後啦，做個總結啦，已經超時1-2分鐘，sorry 嚇。當你分享嘅一啲內容同埋信任呢，你係一個累積嚟嘅嚇，唔係你一個好正嘅內容做完之後，喂唔 work 嘅，點解啲人睇完之後拍完手掌讚好之後，跟住就冇嘅？係持續輸出嚟，係要累積嘅，同感情一樣嚇，你唔係今日見到佢，即係你好中意佢，跟住大家就結婚生仔咯，唔係嘅，你要有啲係累積嘅，人係咁樣嘅，人性嘅特質係咁樣嘅。你必須要持續去到輸出呢個模式，OK？所以結果你持續輸出呢個模式咧，你唔使不停去 call 客。以往嘅模式就係你冇咁多平台去俾你輸出一啲嘢，你就不停去 call 客。而家有平台俾你輸出一啲嘢，你輸出呢啲嘢就得㗎啦。然後去到最後咧，個客人係會自動有嘢會問你。咁我相信其實有啲同事試過，尤其是啲後生嘅同事，佢哋試過咧，其實都試過 OK 嘅。咁有啲客引起啲話題可以傾啦，咁你就可以隨時就主動邀約佢㗎啦。咁樣好冇？好啦，咁我今日分享嘅嘢就係咁多啦。嗱，過晒時啦。如果有問題或者有啲咩想分享嘅，大家隨便開咪或者打文字喺度問啦，好冇？因為已經過時啦，我俾10分鐘時，唔係我俾10秒鐘時間大家嚇。嗯，既然大家都冇咧，咁咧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呢一份 PPT 咧，我會發放翻俾大家相關嘅經理群組嘅。咁有需要咧，大家去問佢攞翻就 OK 啦。咁啊，希望我少少嘅心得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呢個亦都係切切實實我個人嘅一啲方法嚇。咁都話晒做咗幾年 MDRT 啊，自己搞其他生意都算係有聲有色咁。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再見，拜拜。